日粵語詞，嗱睇下片先吓。嗱，今日呢個會啊，我係想提醒一下辦公室嗰部一紮人啊，你哋到底當單位係乜嘢？冇掩雞籠啊，自出自入，居然一夠鐘就打卡趯咗佢，仲有冇規矩啊？過分！夠鐘唔放工，咁仲做咩啊？加班咯！嗱，我記住咗你噶啦吓，劉小蕉吓，唔好，做咩啊？做咩匿埋啊？係啊，我記低噶啦，劉小蕉。我想問下各位工友啊，你哋嚟打工係為咗錢嘅咩？錢薄，為咗錢嗰啲人就錢薄。出嚟打工係為咗成長啊，係為咗拓寬人生軌跡啊，為咗提升你嘅格局啊！即係部門手頭上嗰啲項目啊，你哋知唔知幾多人啊？掠地咁掠，點床點隻，又翳又西咁翳我，俾佢哋加班完成啊！你再睇下你哋，身在福中不知福，居然準時落班啊！真係，哎呀！當然啦，單位咧就好寬容嘅，係嘛？嗰一紮冇加過班嘅工友吓，單位咧係會俾機會佢哋改正嘅。我哋呢度已經有一份名單噶啦，你哋唔好抱住啲僥倖嘅諗法啊！我全部記低晒噶啦。嗰啲自願加班加點工作嘅人呢，我保證你哋一定會成為單位嘅頂梁柱，承擔更多嘅任務。咁如果唔加班呢？咁就冇辦法得到呢啲光榮嘅任務啦。嗱，我記低咗你啊，劉小蕉，又係咪又係你啊？今日粵語詞翳，又翳又西咁翳我，俾佢哋加班完成啊！呢隻翳字啊，喺廣州話正音字典裏邊嘅解釋呢，就係求哀求。但係明朝嘅正字通裏邊佢嘅解釋呢，就係詐，即係欺騙咁解。咁好明顯啦，佢係一個粵語嘅假借字，因為咧呢個翳字啊喺古代咧其實好少用嘅，現代啊幾乎絕跡咁滯啊。但係古粵語咧亦有一個翳音，咁啊見到呢個字啊平時都好少用啦，咁啊乾脆借咗嚟用啦，咁啊順便啊活化一個沉睡嘅古字啊。呢種假借古字嘅現象咧唔係粵語特有噶，吳語啊、四川話啊、關中話咧都好常見噶。比如呢張我喺肇慶影到嘅公益海報啊，嗱你睇下佢呢個字，佢係密同要嘅合音假借字啊，吳語就讀 fail。你哋到底當單位係乜嘢？冇掩雞籠啊，自出自入。冇掩雞籠呢個掩啊，係指田螺殼上邊嘅一個細細塊嘅圓片蓋。第二呢，就係隻蟹腹部嘅嗰個薄殼。第三就係雞籠嗰個蓋或者個門啦。佢仲可以做動詞噶，掩埋扇門啊。歇後語冇掩雞籠就係指個雞籠冇咗道門咯，咁所以就自出自入啦。居然一夠鐘就打卡趯咗佢。趯古時候咧，佢係跳踢嘅意思。比如《詩經·少南》嘅嗰篇草叢開頭就寫到：夭夭草叢，趯趯阜中，即係話啲蟋蟀啊喺度叫，啲蚱蜢啊跳嚟跳去。喺粵語咧就用咗佢嘅引申義，逃跑，逃也似的離開。比如講雞咁腳趯咗去，佢仲有個讀音讀剔，係指我哋寫毛筆啊永字八法裏邊最底嗰一剔啊。幾多人啊，掠地咁掠，佢又係一個好有特色嘅粵語區用字啊！唔單止係廣州話正音字典有收錄，仲可以喺中華字海漢語大字典裏邊揾到噶。佢呢有兩個讀音，三層意思。首先讀掠，即係吐，即係我哋講嘅食人唔掠骨呢。第二就係讀掠啦，係嗨擦嘅意思。比如話細路仔奀皮啊，掠地啊，讀掠咧仲可以表達有事相求、糾纏嘅意思。比如話死掠唔放手，一定要掠到啊。